打井。連尖啊，係咪啊？連尖，連尖啊！好啦，睇先，影嘅時間好啦，應該唔使坐得啊！係啦，冇理啦，冇理啦，快啲啊！睇住下方面先，係壓過少少啊，係唔好意思啊。收多啲，我嚟啦，係問鬼後後港仔啊！哇，變做扭曲啊啲你，唔得啊！後港啊，變到清大啊，幾高啊？幾深水啊？又係頭先咁樣咯，一路放啊！頭先佢話70、80咯，再升翻高少少。嗱，而家咧佢啊出咗嚟啦咁咧就睇下啲魚啦，呢度魚喺呢度啦，嗱呢啲就係魚獲啦，咁啊攞條今日嘅魚獲，仲有今晚咁啊就呢啲啦，哇！啲魚已經係冰薯啦，冰薯。
唉，開齋啦！唉，搞掂！大家恭喜我啦，開齋啦！我掉咗落底，得咗1/3冇食到啦，我冇啦。其個湖嘅前面住啊，啱啱放落去嗰湖嘅。佢邊度放過啫？哦，係喎，係喎。我就驚你講咋？哇！呢個方向埋頂喎，睇住喎。係魚嚟㗎。哇！咩嚟㗎？收到你知啊？唔係收嘅，唔係收嘅，唔係收嘅。依家係上到下嘅4圍天㗎啦，慢慢天㗎啦。佢放入肚裏㗎啦，正經啲啦。哇！係放低先好啊！呢度會先啊！避咗先你。佢哋整埋你啊！你話頭先咁樣再加埋呢場咁嘅風，哇！呢樣淒涼啦！嗱，而家咧就起咩話？哇！得晒啦，大佬！起湧啊！係咪好危險咧？係啩？啊！嗱，而家個情況就係咁樣啊！個海咧嗱，全部濕晒㗎啦！哇！成架艇都係風雨啊！嗱，而家好勁啊！風雨，好，哇！好笑啊，真係，睇到未？哇！係啦，濕晒㗎啦！打隻壺，真係打隻壺真係。哇！一嚟就嚟了啊！睇埋光。呢個後腦瓜令到房頂啦，令，知先？係冇講㗎，搞掂。你睇你種嗰啲咩啊？你啲10零20、30斤嗰啲咧，都仲可以。你兩個搭翻好似嗰啲蚊